相擁而哭，咁然後就無奈 frustrations。6月30號咧就係服刑期滿出獄啦，第一時間心裏邊最想做嘅事情咧就係能夠同家人團聚，因為始終咧都係已經有5年半嘅時間咧，未曾可以認真地見過佢哋啦，只能夠靠可能係 IDD 長途電話啊，靠書信啊，就算係探訪嘅時間咧，都只能夠隔住塊大玻璃咁樣見過面。咁但係因為我始終都係有一個嘅係 criminal records 啦。咁因此喺我出發之前咧，我都同呢一個英國領事館咧係了解同埋溝通，就係話我有呢個狀況嘅話，入境嘅時間會唔會碰到任何嘅煩惱或者問題啊咁樣。咁得到嘅信息就係即係都係唔會有嘅，佢亦都係會向當地嘅 border control office 咧係有一個嘅説明啦，亦都講清楚就係話我去探親呢個行為。咁因此我都好特別咁樣咧，係買咗一個回程機票，預備咧喺3-4個月之後咧就會翻香港嗰度咧係接受我自己嘅原先有嘅一啲 medical appointment 咯。滿懷高興咁樣咧係上機，覺得我應該係會好順利、好自然咁樣咧可以入境嘅。因為我本質上其實揸住 BNO passport 嘅時候，我已經係可以係直接入境嘅啦，唔需要申請 ETA 噶嘛。咁呢個係 fact 嚟嘅。我好正常地咧 present 我 passport 俾呢一個嘅係 border control officer 啦，做少少嘅 connections 咧，係上去自己嘅 system 裏邊睇一睇，估下可能有啲咩嘢會發生啊咁樣。我感覺就係好似係有啲嘅係 alert 嘅警號咧就咗出嚟咁樣啦。Border control counter 上邊咧就已經係開始做一啲嘅 enquiry to 我嗰個 entrance 啦。其實我係唔需要 asylum 噶嘛，我自己本身已經係即係服刑期滿嘅，我冇任何其他嘅 offence 需要面對噶啦。我只係喺進入嗰個 detention room 嘅時間咧，有過一次可以用電話嘅機會咯。咁就講咗幾分鐘，咁就交代咗就話自己而家嘅最新處境係咁樣，咁就請即係屋企人咧係幫我手咧，係盡量去 solicit 睇下有咩方法可以係聯繫到相關嘅部門。咁但係好不幸就係話到最尾嘅時間咧，只係獲得呢個係7天嘅係 immigration bails 咯。That's why 喺呢一個禮拜裏邊，雖然我係好耐冇見過我嘅屋企人，但係碰到面嘅時間固然係悲喜交集啦。咁但係更重要嘅就係大家都係一個好沉重嘅壓力同埋 frustration 之下，因為一路都冇一個 concrete 嘅答案 what next。咁而眼前嗰個嘅 timeline 咧就係到下個星期3 7月29號晏晝4點前，我就要去到機場報到啦。咁如果冇嘢發生嘅話，咁嗰個報到結果就會變成就係話我會被 remove from the UK 咯。咁我諗呢啲 concern 唔單止我自己會碰到啦，其他嘅同樣處境嘅朋友，普通嘅 BNO holder 都可能會因為咁樣嘅時間咧，係無端端係跌咗落去一個咁嘅範圍。